65歲之後，屋企仲有呢2樣嘢，你已經贏咗身邊90%同齡人。你試下合埋眼諗一諗，你間屋而家有咩嘢諗到嘅？係咪嗰個電視嗰張梳化嗰幾幅牆好？再問你一句，除咗死物之外，你屋企仲有幾多樣嘢係向住你嘅呢個問題？我曾經問過好多人，10個有8個第一時間答唔出，唔怪你哋。我哋呢一代人由細到老俾人教落嘅嘢好簡單，努力返工儲錢買樓，供仔女讀書退休，有樓揸手就叫做贏。冇錯，呢個社會話你知65歲之前贏嘅定義好清楚。銀行戶口有幾多個0層樓，值幾多錢，仔女讀邊間大學，你夠膽話唔係咩？但65歲之後呢，冇人教過我哋。你退休嗰日，公司送個水晶座俾你 ，HR 同你講享受退休生活之後呢，你返到屋企坐喺張梳化度，忽然之間唔知自己做緊乜，嗰一刻你先至發現，原來從來冇人同你講過65歲之後嘅人生應該點樣先算贏我後生。嗰陣成日聽啲前輩講，人到老年最緊要有個竇，我信咗好多年，直到有一次經歷先至令我成個人醒一醒。有年冬天冬至前後，我分別去咗2家人度食飯。呢2家人一個喺天，一個喺地。第一家人住半山，間屋大到你可以喺入面踩單車，客廳嗰盞水晶燈，我諗應該貴過我成世人交嘅。租飯台上面擺住嘅嘢，包參翅肚樣樣齊，睇落去係好架勢。但係成餐飯食咗個幾鐘，飯台上面靜到，我好清楚記得嗰種靜到你可以聽到牆上面個鐘1秒1秒咁跳。阿爺坐喺角落頭想講嘢，仔女個個帶頭夾電話新抱，夾完餸就繼續睇 KO 直播，連個孫都戴住耳機打機，由頭到尾冇除過落嚟。個阿爺開口講咗句：舊時呢？得又講，舊時個仔連頭都冇抬。我睇住個阿爺個嘴慢慢合翻埋嗰個動作，我到而家都記得佢對手放喺台底，我望到佢手指喺度震。你話呢個阿爺冇錢咩？佢有。你話佢冇樓咩？佢唔只有，仲係好貴嘅樓。你話佢冇家人咩？成台人都係佢嘅血緣至親，但嗰一刻佢坐喺自己間大屋入面，寂寞過街邊一個執紙皮嘅阿婆。好，第2家人，呢家人住牛頭角舊樓，冇電梯，行5層樓梯先上到去鐵閘，係生鏽嘅，走廊窄到2個人要側身先過到。但未行到門口，我已經聽到入面傳出嚟嘅笑聲。係嗰種笑到拍台、笑到飆眼淚嘅聲。入到去客廳，細過你半山嗰間屋個廁所。飯台係一張折台，於唔夠坐，有2個人要坐紙皮箱。餸菜更加冇得俾蒸條魚、斬半隻雞、炒碟菜心，再加個西紅柿薯仔湯，就係咁多。但成餐飯冇人於電話。個新抱問阿婆阿媽：你後生嗰陣點樣識到阿爸㗎？阿婆講緊嗰陣，有人插嘴笑佢。有人追問，有人幫手補充細節，個個都喺度聽，連隔離屋個細路行過都伸個頭入嚟，聽埋一份飯，食咗3個鐘。走嘅時候，我發覺我塊面有啲攰，係笑到攰。返到屋企嗰晚，我攤喺床上面，瞌唔着個腦，不斷喺度碌緊嗰2個畫面：半山大屋嘅死靜，牛頭角舊樓嘅熱鬧。諗下，我忽然之間明咗一樣嘢，一樣可能改變你成個晚年嘅嘢。65歲之後，你贏唔贏？唔係睇你間屋值幾多錢，係睇你間屋入面仲有冇以下呢4樣嘢。你準備好未？今日我一樣一樣同你數。聽完之後，你返去望下自己間屋，睇下你手上有幾多本錢。第一樣，你可能會覺得我有問題，因為我話嘅係你屋企仲要有人同你嗌交。我認真嘅，你冇聽錯。65歲之後，你屋企最值錢嘅一樣嘢，係仲有個人肯同你嗌交。你實係心諗，呢個阿伯係咪傻噶？邊有人想俾人鬧噶？你聽我講埋先。北角春秧街街市有個賣咗幾十年魚嘅老人家街坊，個個叫佢做魚王。佢同佢老婆每個禮拜最少嘈3次，嘈足幾十年。嘈啲咩呢？唔係咩大件事，嘈條魚新唔新鮮，嘈今晚煲咩湯，嘈佢飲茶又落多咗2羹砂糖，全部係雞毛蒜皮。嘈起上嚟，由街市頭嘈到街市尾，隔籬賣菜嘅阿姐笑佢哋：你2公婆幾十歲人，仲嘈乜鬼啫？我嗰日企喺度睇住佢哋嘈，忽然之間好羨慕。你知唔知點解？因為嗰個阿婆鬧佢嘅每一句說話，背後都係同一句潛台詞。我仲喺度關心緊你嘅生活，
你又食咁甜，想死快啲啊？翻譯出嚟，即係我想你長命啲，你睇下你件衫又着錯，翻譯出嚟，即係我有望實，你今日着咗咩？叫你買條鯇魚，你買條鱸魚翻嚟，你係咪聾噶？翻譯出嚟，即係我哋之間仲有一齊食飯呢件事，你明明嗌得出口，即係你哋之間仲有嘢值得計較，你仲係對方生活入面一個有所謂嘅存在。而65歲之後，最得人驚嘅唔係有人鬧你，係冇人鬧你。我樓下住咗個獨居嘅老人家，中大畢業後生，嗰陣做到高層，3個仔女全部去晒英國，佢間屋乾乾淨淨，靜到我想去探過佢一次。佢開住個收音機，但收音機係冇聲嘅。我問佢點解，佢話有啲聲好似冇咁靜。佢同我講過一句說話，我記到而家。佢話你知唔知最慘係咩？唔係冇人錫你，係連鬧你嘅人都冇埋，連鬧你嘅人都冇埋。呢9個字，我嗰晚翻到屋企對住牆壁重複咗好多次。你諗下，你後生嗰陣有人鬧你唔好食煙，你結婚之後有人鬧你唔記得結婚紀念日，你做人老豆嗰陣有仔女同你嗌交，話你唔明佢。每一個鬧你嘅人都係用緊佢嘅方式話俾你聽，你喺佢生命入面仲係好重要。到有一日冇人再鬧你，即係冇人再指望你會有改變，冇人再覺得你值得佢花力氣去嘈，冇人再當你係一回事，你喺呢個屋企已經由一個人變成一件擺設。所以我話65歲之後你翻到屋企，如果有人因為你飲多咗杯酒而同你黑面，因為你唔記得食藥而同你嘈，因為你亂洗嘢整到佢件衫染咗色而捉住你嚟鬧，你唔好嬲。你試下換個角度睇，你仲係佢世界入面嘅一個主角，唔係一個報警版。有人肯同你計較係福氣嘅另一個樣。當然我講緊嘅嗌交係有來有往嗰種，係夫妻之間嘅頂頸仔女同父母嘅爭拗，兄弟姊妹之間嘅牙齒印，呢啲嘢嘈完就算聽日又一齊食飯，呢啲係感情嘅一種表達方式，係人與人之間仲有連結嘅證據。有一種嘈係唔同嘅，等陣我會同你講，呢個係今集最關鍵嘅地方。而家講第二樣嘢，更加唔係人人屋企都有，你屋企附近仲要有一門熟絡嘅街坊。我用一門呢個量詞，而唔係一個係有意思嘅，因為真正熟絡嘅街坊唔係一個人，係成家人都識你，你都識佢哋成家人。我講個故事俾你聽。土瓜灣有棟唐樓，住咗一個婆婆，仔女全部喺加拿大，隔幾年先返一次。佢一個人住出入都會同樓下間士多點下頭，講兩句。老闆娘開咗幾十年，睇住佢由後生做到老。有晚半夜，嗰個婆婆喺廁所跌親，個頭撞埋牆角，流到成地血。佢連嗌救命嘅力都冇，淨係識喺度喐下隻手。你知唔知邊個救咗佢？唔係佢最錫嘅仔女。佢仔女嗰一刻喺緊地球嘅另一邊，根本唔知發生咩事。救佢嘅係樓下士多嘅老闆娘。老闆娘話嗰晚佢收鋪，習慣性望下個婆婆個窗，發覺窗門開住，但燈冇能。平時呢個鐘數，個婆婆一定會擰住燈睇電視。佢覺得唔對路，行上去溫鐘，冇人應。佢即刻攞後備鎖匙開門，嗰把鎖匙係嗰個婆婆之前俾佢嘅，話以備不時之需。入到去見到個婆婆攤咗喺廁所，成地血，call白車陪入院幫手聯絡加拿大嘅仔女，全部係佢一個人搞掂。醫生後來話再遲半個鐘發現後果不堪設想。你睇下，救佢嗰個唔係血緣上最親嘅人，而係地理上最近嘅人。呢個故事教識我一樣好重要嘅嘢，仔女係遠水，街坊係近火。我唔係話仔女唔重要，我係話遠水救唔到近火，呢個係事實。你嗰下即刻需要人幫手嘅時候，喺加拿大嘅仔女就算幾錫你，都冇可能3秒之內出現喺你面前。但對面屋嗰個師奶，樓下士多嗰個老闆，隔離位嗰個退休阿 Sir， 佢哋可以65歲之後，一門肯幫你開門嘅街坊，實用過你櫃桶底嗰份保險單。因為保險只係賠錢俾你，街坊係救你條命。你可能話我唔識同人打交道嘅，由細到大都唔識。你聽我講，識街坊唔使你好識講嘢，好識 social， 3個動作冇一樣使錢，人人都做到第一個動作。每日固定時間落街，唔好今日朝早，聽日下午，後日黃昏，冇規律。你揀定一個時間，日日都係嗰個時間出現，
譬如朝早8點半去同一個茶餐廳坐同一個位，下午4點半去同一個公園坐同一張線。點解要固定？因為你日日同一個時間喺同一個地方出現，你就由一個路人甲變成人哋生活入面一個熟口熟面嘅存在。人嘅大腦有個機制叫單純曝光效應，一樣嘢見得越多，你就會越覺得佢親切，你將自己變成一個街坊生活入面嘅固定風景。半年之後，你同佢哋之間嘅距離自然就會縮近。第二個動作，幫人收一次外賣，唔好睇少呢個動作。香港而家周街都係外賣，但你知唔知好多老人家唔識用 App 叫外賣，更加唔會幫人收外賣。如果你見到隔離屋有人叫外賣，但冇人應門，或者對方就係返緊工出咗街，你主動行出去幫手接一接，呢個動作嘅威力喺邊？喺於欠你一個人情，呢個心理機制。人哋欠你一個細到唔覺嘅人情，佢就會對你產生一種微妙嘅好感。下一次你門口有份報紙，有封信跌咗出嚟，佢自然會幫你執返。一來二去，關係就係咁建立起嚟。第三個動作，記住人哋個孫叫咩名，呢個先係殺手鐧。你見到隔籬個師奶湊住個孫，你唔好淨係講你個孫好得意，你試下問佢叫咩名啊？下次見到你叫得出佢個名，諾言。今日又跟嫲嫲出去玩啊，你知唔知嗰一刻個師奶心入面會有咩感覺？佢會覺得你呢個人真係有將心擺喺度，你係認真對待緊佢嘅生活，唔係客套兩句。一個人嘅名係佢聽過嘅所有聲音入面最重要嘅一個字，你叫得出佢個孫嘅名，即係你嘅心入面有佢嘅位置。三個動作，唔使學識，唔使背景，唔使人脈，更加唔使錢，由點頭之交變拍門之交，就係咁簡單。但你要由今日開始做，唔好等到你需要人幫手嗰日先至嚟建立關係。到嗰陣時太遲啦。好，講完兩樣，你而家可能覺得有得嗌交，有街坊關照，人生就圓滿啦。因為我跟住要講嘅呢一個故事，先至係今集最關鍵嘅轉折位。以下呢段說話你一定要留心聽，因為我要講一個人，佢本來4樣嘢全部有齊，但佢親手一樣一樣拆到渣都冇得成，係真實發生過嘅事。觀塘有個人，我唔講佢叫咩名，總之佢後生嗰陣好風光，退休嗰年佢有樓揸手，老婆賢良淑德，身邊一班幾十年前識落嚟嘅老友，每個禮拜固定有飯局有排局，由任何標準去睇，佢都係一個贏家。但佢有個性格，樣樣要贏，句句要頂，絕不認輸出嚟食飯。人哋講緊邊間酒樓抵食，佢一定要話自己識嗰間先至最好。你哋班人唔識食打牌，人哋輸住，佢唔係安慰，係落井下石，都話你唔識打牌㗎啦。老友約佢去旅行，佢嫌人哋揀嘅地方 cheap。我呢去開日本㗎，你哋嗰啲大陸團唔好預我。久而久之，老友開始唔約佢，飯局嗰個 group 冇人再 at 佢，入去電話越嚟越靜。以前過年過節 WhatsApp 響度爆炸，而家連一個 sticker 都冇，但佢冇反省，佢覺得係人哋唔識貨，人哋妒忌佢，人哋唔夠班同佢玩。咁老婆呢？老婆同佢講嘢，佢永遠要搶最後一個字。你今日去咗邊？我去咗邊關？你咩事啫？你問咁多做咩啫？你又唔明嘅。老婆煮飯佢彈三彈四，呢個湯太鹹，呢條魚蒸老咗，碟菜炒到黃晒，你煮咗幾十年飯仲煮成咁。我有個朋友親眼見過一次，食飯嗰陣，老婆開口講咗句：今日街市啲菜好貴。話都未講完，佢就接住：貴你又買，你唔識格價嘅咩？你個腦裝屎噶！個老婆合埋個嘴，成餐飯再冇出過一句聲。我講呢度你要留意一樣嘢，呢種嘈同我開頭講嗰種嗌交係完全唔同嘅兩回事。第一種嗌交係有來有往，兩個人嘈完感情反而更深，因為大家嘈嘅出發點係關心緊對方。阿婆鬧阿伯你又食咁甜，潛台詞係我想你長命啲。呢種嘈完之後，兩公婆照舊一齊去街市，一齊睇電視，一齊瞓覺。但第二種嘈，呢個人嗰種嘈係單方面壓落去，佢唔係同你嘈，佢係要壓到你冇聲出。佢要嘅唔係溝通，佢要嘅係我啱你錯。佢每一句說話嘅目的唔係解決問題，而係證明我比你高10年。由退休到而家10年之間，老友一個都冇晒。老婆而家仲同佢住喺同一間屋，
但已經3年冇主動同佢講過一句說話，唔係冷戰嗰種唔講嘢，而係老婆已經對佢冇任何期望，唔再期望佢會讚自己煮嘅餸，唔再期望佢會問自己今日過得開唔開心，唔再期望佢會喺自己病嘅時候遞杯水過嚟。一個連期望都冇埋嘅人係唔會再同你嘈噶，因為嘈交都需要力氣，而佢老婆已經慳翻嗰啖氣，留翻俾自己唞。呢個故事嘅教訓係咩？教訓係我今日講嘅呢4樣嘢，唔係天跌落嚟俾你嘅，唔係你有樓有仔女就自動會有。呢4樣嘢係要你親手去守嘅。你今日點樣對人，就係你70歲嗰陣屋企嘅樣。你對老婆呼呼喝喝到佢唔再同你講嘢嗰日，你唔好問點解間屋咁靜，你對老友句句都要贏到，冇人再約你食飯嗰日，你唔好問點解個電話唔響，你對仔女永遠淨係識彈唔識讚到，佢哋過年淨係放低封利是就走嗰日，你唔好問點解個個都唔想留多一陣，個因係你自己種落嘅，到個果生出嚟嗰日，你連埋怨嘅資格都冇好講完呢，個轉折情緒可能跌到有啲低，但你忍住，因為跟住落嚟講嘅呢2樣嘢先至係真正嘅長命藥。我哋入第3樣，第3樣嘢，你屋企仲要有一件等緊你做嘅嘢。我講嘅等緊你做嘅嘢，唔係話你仲未供完層樓，未湊大個孫，未還清啲卡數，呢啲叫負擔，唔叫等緊你。我講嘅等緊你做嘅嘢係一樣，你自願應承落嚟，冇人逼你，但你知道如果你唔做，會有嘢等唔到你嘅責任。深水埗有個老人家，日日朝早6點半，風雨不改，去通州街公園開檔教人耍太極。佢唔係咩名師，冇開班，冇收錢，冇搞咩太極養生班，佢就係一個人拎住個爛咗一邊嘅錄音機，6點半企定喺嗰個位，然後一班公園阿伯阿婆就自動圍埋嚟跟住佢喐。有人問佢：你又冇錢收，日日咁早起身，做咩咁辛苦啫？佢嘅答案我到而家都記得，佢話：我唔係去教拳，我係去應承咗人。呢6個字你細細咀嚼下，我唔係去教拳，我係去應承咗人，即係話驅使佢朝朝早天未光就爬起身嘅，唔係錢，唔係名氣，唔係咩使命感，而係一個好簡單嘅事實。有一班人喺公園等緊佢，如果佢唔出現，嗰班人就會白等，就係咁簡單。但就係呢個咁簡單嘅嘢，俾咗佢一個每日起床嘅理由。你明唔明？有一個每日起床嘅理由有幾咁珍貴？我同你講，退休之後最傷人嘅嘢唔係冇錢。香港地，只要你唔係太離譜，點都餓。你唔死，退休之後真正最攞命嘅嘢係一樣，你後生嗰陣恨我都恨唔到嘅嘢。得閒係得閒，你後生嗰陣日日返工返到紫職，咁最恨嘅就係得閒。你發夢都諗住，如果有一日可以瞓到自然醒，唔使講 deadline， 唔使睇老細面色，咁就好啦。然後有一日，呢一日真係嚟到第一日，你覺得好爽。第一個星期你覺得終於可以唞下，第一個月你開始覺得有啲悶，第3個月你發覺你每日朝早擘大眼諗嘅第一個問題係今日要做咩呢？而個答案越嚟越經常係冇嘢等緊你。你個 calendar 由上個月到下個月全部都係空白。以前你以為空白係自由，而家你先知道空白係另一個講法嘅。冇人需要你呢個感覺，比你任何身體上嘅病痛更加要命。因為人係需要被需要嘅動物。你記唔記得你後生嗰陣仔女仲細，日日放學翻嚟叫你爸比媽咪，你嗰陣覺得好攰，但你有冇發覺嗰段日子係你人生入面最唔會覺得冇意義嘅日子？因為有人需要你，你喺公司做到管理層下，連班拍仔日日等你簽文件，等你開會，等你俾指示你，嗰陣覺得好煩。但你有冇發覺嗰段日子你從來唔會諗我今日要做咩？因為有人需要你，被需要係人嘅精神食糧，冇咗佢你會枯萎。所以我話60歲之後，你屋企一定要有一件等緊你做嘅嘢。呢樣嘢唔一定要好大，唔使係開班授徒，唔使係搞慈善機構，唔使係做義工做到上報紙，可以係一盆要淋水嘅蘭花。你朝早起身第一件事就係去睇下佢有冇出新芽。你唔淋水，佢會死，佢等緊你。可以係一隻每日6點鐘準時坐喺門口等你翻嚟嘅貓。你仲未行到門口，
佢已經聽到你把聲喺入面喵喵叫，你唔返嚟，佢冇飯食，佢等緊你。可以係每個禮拜三下晝同3個老友固定嘅棋局，你唔去3缺1，成個局散晒，佢哋等緊你。可以係隔離屋嗰個放學返嚟要你幫手開鐵閘嘅細路，佢爸爸媽媽未收工，佢得你一條鎖匙，你唔喺度，佢要坐喺樓梯口等，佢等緊你呢啲嘢細細件，但每一件都係一條拉住你起身嘅繩。我有個朋友做咗幾10年郵差，退休之後頭1年成個人謝晒，以前日日行幾萬步，而家連落街買份報紙都懶。個女見到唔對路，送咗一隻狗俾佢。從此之後，佢日日早晚放狗，風雨不改。我笑佢：你而家俾隻狗管住喎。佢答我一句：好過俾張床管住，係好過俾張床管住，因為張床叫你再瞓多一陣啦，反正冇嘢做。而隻狗叫你起身啦，我急呀。呢個世界上面有2種藥係用錢買唔到嘅，一種叫被需要，另一種叫有嘢等緊你。醫生唔會開呢2種藥俾你，仔女想幫你都幫唔到。呢2樣嘢只能由你自己喺生活入面一樣一樣咁執返嚟。你仲要記住呢樣等緊你嘅嘢，最好同你嘅身體活動有關，唔好係等緊睇下一集電視劇，嗰啲係消耗唔係滋養。最好係一樣，你要喐，你要出門，你要同人接觸先完成到嘅嘢。因為人老咗最大嘅敵人唔係病，係唔喐。身體唔喐就會退化，社交唔喐就會孤立，腦唔喐就會痴呆。一樣等緊你嘅嘢就係逼你每日都要喐一喐，身體喐，社交喐，個腦喐，呢個就係第3樣。好，而家講最後一樣，亦都係最難擁有嘅一樣。第4樣嘢，你屋企仲要有人肯聽你講舊嘢。呢一樣我先講我自己，當然唔係講我係講返我識得嘅人。有一次執屋，無意中喺個舊鐵盒入面揾到一張發黃嘅船票，嗰張船票係幾10年前由香港去新加坡嘅。我攞住張船票隻手喺度震，唔係因為張船票值錢，佢一啲都唔值錢，而係因為張船票一出現，成個記憶嘅閘口突然間打開晒啲畫面，一幅一幅湧翻出嚟。嗰程船係我人生嘅轉捩點，關於嗰程船嘅故事，我收埋喺心入面好多年，冇同任何人講過，因為我覺得後生嘅人唔會有興趣聽你呢啲舊事，你講嚟做咩啫？人哋會覺得你長氣，你煩。你仲講緊咸豐年嘅嘢，但嗰日唔知點解，我嘅孫行過嚟，見到我揸住張船票發呆，佢問我做咩啊？我話冇嘢，舊嘢嚟啫，佢冇行開，佢坐低落嚟攞起張船票睇咗一陣，然後問我呢張船票你嗰陣時係搭去邊㗎？就係咁，我把口停唔到，我同佢講嗰程船行咗幾多日，船上邊遇到咩人落船，嗰日新加坡個碼頭係咩樣，嗰陣時我身上得幾多錢？我點樣由一個乜都唔識嘅後生仔一步步捱到而家，我個孫佢聽咗成個鐘，佢將部手機翻轉擺咗喺台面，一眼都冇睇過。我講完之後，佢問我跟住呢就係呢3個字，跟住呢我覺得眼裏面有啲嘢湧上嚟，我唔會話俾你聽係眼淚，我只可以話嗰一刻，我覺得我呢一生人原來有人想知道嘅，原來我呢副老骨頭，我呢個行過咁多路，撞過咁多板，捱過咁多苦嘅人生，喺一個後生仔眼入面係有價值嘅。嗰晚我瞓喺床上面諗通咗一樣嘢，人老咗最驚嘅係咩？唔係死。好多後生嘅人以為老人家最驚死，你錯晒。一個人活到60、70歲，身邊已經送走過唔少人對死呢樣嘢，其實比你想象中更加坦然。老人家真正最驚嘅係一樣嘢，你成副人生到頭嚟冇人想知，你活咗幾10年，經歷過戰爭，捱過制水，見過香港由一個漁港變國際都市，你捱大幾個仔女，你經歷過高山低谷，你有無數個如果嗰陣時我冇咁造就嘅關口，呢啲嘢全部喺你個心入面，然後有一日你發現冇人想聽你開口，人哋低頭，你電話你講嘢，人哋話得啦，講過好多次啦，你好不容易攞出一件舊物事，想做引子，人哋連望都唔望，嗰一刻你唔係一個人，你係一件家俬，一件識得自己行去廁所，識得自己斟水飲，但冇人會望多一眼嘅家俬。呢個就係我開頭講嗰個半山阿爺嘅處境，佢間屋好大，但佢喺入面連一件人都唔係。你再諗下牛頭角嗰家人，
佢哋間屋細過你半山間主人房，但嗰個阿婆講嘢嘅時候，新抱會問，跟住呢，有人追問你嘅故事，即係你嘅人生，仲有人覺得有趣，有人聽你講舊嘢，即係你喺呢個屋企仲係一個人物，人物同家姐之間嗰條線就係呢3個字。跟住呢，有人肯聽你講舊嘢，即係你嘅人生經驗，喺呢個時代仲有市場，即係你仲喺呢個家族入面喎，一個有 contributing 嘅角色，即係你唔係過去式，你仲係現在式。呢樣嘢比任何物質更加能夠令一個人覺得自己冇白活。你可能會問，咁如果屋企真係冇人想聽呢？我答你，咁你就去揾想聽嘅人。呢個世界好大，唔係淨係得你屋企嗰幾個人。圖書館有講故事活動，社區中心有長者分享會，甚至你去公園同個陌生人傾幾句，你會發現想聽舊嘢嘅人其實比你想象中多。但係最重要嘅係你要有好嘢俾人聽。你嘅人生如果只係返工放工食飯瞓覺，咁你確實冇咩值得人聽。但係如果你有經歷，你有感受，你有你獨特嘅角度，你嘅故事就係獨一無二嘅。所以趁而家整理一下你嘅人生故事，唔係叫你出書，而係叫你諗清楚你呢一世人有咩值得講嘅嘢，你經歷過啲咩係後生一輩未經歷過嘅，你撞過咩板係可以俾後生嘅人做警惕嘅。諗清楚呢啲嘢，到你遇到一個肯問跟住呢個人嗰陣，你就唔會口窒窒，而係可以好自豪咁將你呢一世嘅精華一樣一樣咁講俾佢聽。因為每一個老人都係一本活嘅歷史書，問題只係有冇人願意打開佢。而如果你身邊有個人願意打開你呢本書，恭喜你，你已經係最富有嘅人。好，4樣嘢講完，而家我同你從頭數一次4樣嘢，你試下對住自己逐樣打勾。第一樣，你屋企仲有冇人同你嗌交？仲有冇人因為你嘅生活細節而計較、而關心、而有情緒？如果仲有打勾。第二樣，你屋企附近仲有冇一門熟絡嘅街坊？有冇一個你半夜有時可以拍門，對方會即刻開門嘅人？如果有打勾。第三樣，你屋企仲有冇一樣等緊你做嘅嘢？有冇一樣嘢令到你每日朝早擘大眼嗰陣知道今日有嘢要完成？如果有打一勾。第四樣，你屋企仲有冇人肯聽你講舊嘢？有冇人喺你開口講古仔嘅時候會放低手上面嘅嘢問你一句？跟住呢，如果有打一勾，4勾齊晒。如果4樣你全部都有，你知唔知你係咩人？你已經贏咗身邊90%嘅同齡人。我唔係同你講笑，亦都唔係安慰你，我係認真嘅。你試下去老人院行一轉，去社區中心坐一個下晝，去任何一個公園睇下嗰啲一個人呆坐嘅老人家，你會發現呢4樣嘢比你想象中更加罕見。大把人有幾層樓，有幾百萬儲蓄，有仔女每個月準時過數俾佢，但佢哋嘅屋企一樣都冇。有啲人住緊嘅係豪宅，但入面靜到似豪宅嘅示範單，位靚但冇人味。有啲人住緊嘅係順房，但晚晚有人同佢嗌交，隔籬有人幫佢收信，朝早有嘢等緊佢做，夜晚有人聽佢講舊時嘅嘢。你話邊個贏數船4樣嘢？你可能會發現一樣好諷刺嘅事實，呢4樣嘢冇一樣係使錢嘅。嗌交唔使錢，識街坊唔使錢，揾一樣等緊你做嘅嘢通常都唔使錢。有人肯聽你講舊嘢更加唔使錢，但有啲嘢就算你使幾多錢你都買唔到。你可以用幾千萬買一間半山豪宅，但買唔到飯台，上面有人抬頭望你一眼。你可以請10個工人24小時輪更照顧你，但買唔到一個真心問你。跟住呢個人，你可以買最貴嘅保健品，睇最有名氣嘅醫生，但買唔到一樣朝早叫你係時候起身嘅嘢。呢個世界就係咁公道，最貴嘅嘢反而用錢買唔到，最便嘅嘢反而最珍貴。所以如果而家你發現你間屋一樣都未有，唔好驚，你由今日開始做一件事，唔使多就一件事。聽日朝早起身，固定一個時間落街，同一個時間，同一條路線，見到同一個人3次之後，同佢點一下頭，第6次同佢講句早晨，就由呢度開始。3個月之後，你翻嚟睇翻我今日講過嘅說話，你話俾自己聽，你多咗幾多樣嘢。好，最後我想同你做一個約定，如果你有緣睇到呢度，聽到呢度，你喺留言區幫我打4個字邊，
4個字守住間屋，你冇睇錯，就係守住間屋。我呢一世見過太多人辛辛苦苦供咗幾十年樓，到老咗間屋係供甩咗，但屋入面嘅嘢一樣一樣咁走甩咗，仔女唔返嚟，老伴唔出聲，朋友唔上門，間屋係你嘅，但入面乜嘢都冇。所以你要守住間屋，唔係守住層樓嘅業權，係守住入面嗰4樣嘢，守住仲肯同你嗌交。嗰個人守住隔離識得你姓咩嘅街坊，守住一樣令你每日有理由起身嘅事，守住嗰個肯問你，跟住呢個人，呢4樣嘢一樣比一樣易走失。你要用個心去守，唔係用個銀包去守。如果你4樣齊晒，喺留言區打出守住間屋，我喺度恭喜你。你唔單止贏咗9成同齡人，你仲係一個識得守嘅人。你嘅晚年一定有溫度、有尊嚴、有人味。如果你得2樣、3樣都打出守住間屋，呢4個字係提醒你自己，你仲有2樣、3樣喺度，千祈唔好連呢幾樣都走甩埋。由今日開始守實佢哋。如果你一樣都未有，更加要打守住間屋，因為你由打出呢4個字嗰分鐘開始，你就係同自己講：我呢間屋唔可以再係咁，我要一樣一樣咁執返佢哋返嚟啦。喺留言區打守住間屋，每一條留言我都當係你同你自己簽嘅一份約，一份承諾，你會用個心去經營你間屋嘅約。記住，屋企唔係一間用磚頭砌出嚟嘅嘢，屋企係入面仲有幾多樣嘢向住你。守住間屋，由今日開始，我哋下一集再見。